蔡浩東真係好勁。如果以前細個我哋有呢啲，我打波定再落力啲嘅，講真。蔡浩東真係好勁。蔡浩東係好工兵型，係勁嘅工兵型咯。佢係好實用，我唔華麗，但係好似我點講呢？以前就係我細個年代學界最勁嗰個就係佢啦。以前歐陽維剛咁樣咧，係好基本功非常之好。我唔係你個年代啊，完全唔知係邊個。咪爭少少啫，你老虎。覺得好正嘅咧，你上面有埋 mon 啊，或者佢現場嘅音樂啊，佢係有 NBA 嗰啲嘅感覺嘅喎。好正，大佬有音樂播好似 NBA 咁，但係甲一都冇啊，甲一都係冇聲嘅。呢度係勁好氣氛咯，仲要喺體藝館搞，我覺得幾好喎。個場大咗，但係唯一唔好就係我覺得觀眾唔夠近咯，可以再近啲其實。如果以前細個我哋有呢啲，我打波定再落力啲嘅，講真。精英賽咧都叫做人生一個人生得2-3次啦，可能係，所以個個都好搏盡打咯。我覺得某程度上其實精英賽仲好睇過甲一，就係因為佢哋好真係超級拼命咯。我覺得個氣氛好好咯，今次係我第一次好似現場睇學界嘅精英賽啦，然後即係場邊嘅應援聲又好大聲啦，然後咁近距離，即係 feel 到佢哋嗰個速度，即係跑得好快，好似一支線喺我面前飛過咁樣。其實咁多人睇自己打波都係一個壓力咯，所以我覺得佢哋非常之集中度啦，同埋即係喺個場度佢哋好專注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值得 respect。我期待可以有絕殺嘅畫面咯，同埋希望見到我母校張振興贏冠軍咯。